其實呢啲情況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基本上咧係一啲備受歡迎嘅 franchise， 一旦出現咗女性啊、黑人啊、少數族裔啊、同志啊等等嘅角色咧，就會有一波嘅 coordinated attack。通常咧都係去集中攻擊嗰個演員本身，然後會有一波嘅網上霸凌啊。但係事實例如喺 Arthur 嗰套戲入邊，即係只不過係冇緋紅女巫啫，但係事實上係有好多嘅同志係好中意睇女性，好中意睇。咁所以但係喺嗰陣時都係㗎，好多人話 Nobody asked for this 啊咁樣，咁就係一大堆男人玻璃心咯。不過仲有個問題都係要解答嘅，就係既然喺事實上喺收視上面，我哋見到係呢啲小眾嘅 product， 事實上係有 fans 啦，市場研究亦都見到係一個藍海啦。點解係咁多男人要急住衝出嚟詆毀呢一啲有小眾嘅作品呢？可能本身嘅 hardcore fans 佢哋因為自己覺得自己 own 咗呢一個 space，own 咗呢一啲 IP， 咁所以就對於任何嘅 variation 咧都唔能夠接受，或者覺得人哋多咗咧就係等於佢少咗。我覺得其實就係一個黃狗射鳥嘅狀態，就係因為佢哋唔想人哋咧去玷污佢哋視為神聖嘅呢啲 IP 咁樣，咁就不如就整到嗰個討論環境好 toxic。等咧嗰啲中意嘅人咧就唔可以去暢所欲言，咁然後咧即係總之就有理冇理，盡快咧就整臭佢先，咁啊扣咗帽子先，然後咧就可以令到鞏固翻呢一啲咁樣嘅 IP 就係屬於直男嘅，就係只能夠 cater 到佢哋中意嘅，即係嗰啲女性要黃蜂腰曱甴肚啊，要溫軟可人小鳥依人咁樣，係要 cater 到佢哋嘅審美嘅，而唔可以咧係 cater 到例如同志啊，即係例如佢哋可能覺得男仔打大赤膊都唔得㗎咁樣，即係因為對佢嚟講唔中意睇啊嘛。咁然後佢哋又唔中意睇啲黑人女性啦，咁樣佢哋又唔中意睇一啲即係總之唔係討好佢嘅影像咧，佢就全部都要鬥臭鬥爛，咁然後就先至想逼到咧係嗰啲生產者，即係例如荷里活啊或者呢啲迪士尼呢啲大公司啊，淨係生產佢哋中意嘅文化產品俾佢哋消費。我覺得係一啲 coordinated 嘅 issue， 或者係根植於一啲好深嘅焦慮。咁咧都係嗰句啦，各位直男，睇下 therapy 啦，認真面對下自己心入邊嘅焦慮，去睇輔導 work on yourself。